點解戲可以令到你驚？因為佢哋嘅視覺個角度係攀攀一上下嗰個，就係佢突然間出嚟。佢每次出嚟都係唔同人㗎嘛，咁大家唔同人係咪唔同性格？係咪有唔同嘅顏色嘅衫啊？中意嘅喜好唔同啊？呢個一可能隨調倒調落嚟嘅，呢個係正面走出嚟嘅，嗰個喺你後面沉上嚟嘅，每一次都唔同，你點會唔驚？你而家咁講就知㗎嘛，唔係嗰個外邊嗱，你睇下你燒清明如水嘅狀態咧，一棍伸入去最低度，你啲沙塵啊、沉澱物啊，咁你就走晒出嚟，咁你就要好好面對你自己。無論嗰個係你嘅男伴侶定女伴侶都係咁嘅，一定係會炒出嚟。因為你發覺你自己個人好地地㗎，你係有另一半嘅時候，你先要經歷多好多嘢。係，所以佢哋係嚟幫助你去提升。係，所以你會見到好多嘢。咁呢個都係安排咗啦，所以同你嘅前世有關係嘅。